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唔知道大家有冇諗過，車手之間通常踩緊單車嗰時會傾啲咩話題呢？我自己本人呢，就唔多點樣講嘢嘅，就多數都係聽其他人喺度吹水啦。喺我嘅單車圈子裏邊，通常啲話題咧都離唔開講翻自己上一次踩車嘅旅程，例如踩咗去邊度啊，總距離有幾多啊，爬升爬咗幾多啊，同啲咩人踩啊，當日有啲乜嘢難忘嘅事件啊，例如單車故障啊，或者喺馬路上遇到啲較為不善嘅駕駛者，時不時咧都會講下運動嘅。但係大多數咧都係單車以外嘅運動，就例如呢個美式足球啦，即係欖球啦，真係好少講踩單車嘅運動嘅，除非係環法嗰幾個禮拜咯。我發現啤酒都係一個好常見嘅話題，唔係講平常買到嗰啲啤酒咯，係討論下比較特別獨特嘅 craft beer。有啲人甚至乎自己屋企釀製啤酒添。其實踩單車嘅話題呢，大多數都係睇翻嗰個人本身嘅興趣。當你同嗰班人熟絡咗，你其實已經可以估到大多數佢哋會講啲咩話題嘅。咁我今日呢，就有兩個較為 interesting 嘅故事同大家分享下。咁第一個呢，就叫做心痛啦，或者可以話肉赤，話唔定呢個稱呼會比較適當啲。咁我話說，我其中一個車友呢，就買咗一部新單車，係一部 Cannondale 嘅 Super 6 Evo High Mud 碟剎加埋呢個電子變速嘅係 E-Tab 嘅。個單車年份呢，應該係2020版嘅，可以話係一部頂級嘅公路單車。咁佢就擁有咗呢部單車大約幾個禮拜啦。有一次呢，同大家一齊出車啦，咁有一段路呢，我哋就係落斜嘅。當時呢，我哋呢一組人呢，就係用緊呢個雙線排位方式嘅。呢一段路呢，我哋都好熟下嘅，其實都踩過好多次噶啦。條路呢，都可以話係好滑，好鋪得好靚下嘅。咁突然間呢，去到差唔多山底嘅位置呢，其中一個車手呢，就好唔好彩啦，剪過一粒石頭，個石頭 size 咧就同個雞蛋差唔多大嘅。咁我呢，當時呢，就係排喺較為後邊嘅，大約我諗有20 meter 度啦，距離事件發生嗰個車手嗰度，我就見到嗰粒石頭俾嗰個車手剪過完之後呢，就打橫飛咗去佢身邊右邊嘅車手，穿過佢部單車。咁啊，好彩啦，就冇人受傷啦，冇打中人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停埋一邊呢，就發現剪過石頭嗰個車手部單車呢，個後轆就爆咗胎啦。咁呢一樣就大家都知，好可能會發生嘅，爆胎就一定分鐘走唔甩噶啦。你踩嗰啲咁大粒嘅石頭，排喺佢右邊嗰個車手呢，就冇咁好彩啦。佢呢，就係我頭先講嗰位啱啱買咗一部Super 6 Evo 嗰部單車，個石頭咧就打中佢個車身嘅，係個內側咧個碳架係裂開咗嘅，而佢個後轆咧就俾個石頭打到係冇咗一忽碳纖維嘅，係好似有個窿咁嘅個車轆。之後咧個車轆係搖下咁嘅，唔係直嘅，真係好心痛啊！你諗下嗰部單車咧都二手買翻嚟都差唔多要8萬蚊港紙嘅，咁佢擁有嗰部單車只係得嗰幾個禮拜就遇到啲咁唔好彩嘅事件啦。之後呢，佢就當然要攞部單車去 repair 啦。個車尾嗰個尾轆呢，就救唔翻啦，要報銷啦，就上網要買個全新嘅車轆擺翻上去。咁呢個故事就係心痛肉赤啦。OK， 我哋下一個故事呢，就係題目就係地獄式折磨啊！就點樣地獄式折磨呢？就話說呢件事呢，就發生喺一個踩單車嘅 event， 應該係爬坡嘅 event 嚟嘅，係長途爬坡 event 嚟嘅。咁佢都其實參加過呢一個
event 幾次㗎啦，已經試過幾次㗎啦。咁呢一次呢，佢就帶埋佢個仔啦，佢個仔都幾大下，我諗都有廿零歲嘅。當日呢個起步嗰個天氣呢，個氣温呢都大約係15度啦，攝氏啦。咁呢一個 temperature 呢就其實都着暑假嘅短衫短褲都冇問題嘅。當佢哋踩到差唔多3/4左右呢，差唔多山頂嘅頂部啦，咁個氣温係有好大嘅變化嘅。加上突然間開始落雨啦，佢哋就變得好凍咁樣。呢兩父子呢又帶唔夠裝備啦，冇雨褸啦，冇風褸啦，冇手腳 warmer， 乜都冇嘅。咁就喺雨中度凍住咁繼續踩啦，死踩咁樣啦。直至到去到差唔多頂部啦，佢哋咧就最終捱唔住啦，要去呢個補給站停低取暖嘅。咁當時咧個老豆咧就望清楚佢個仔個樣，就發現佢個膚色啊開始變紫啊，係就有啲低溫症嘅症狀啦開始。所以最終咧佢哋都係放棄咗嗰個 event 嘅，就冇完成到嘅。咁佢哋就之後就喺嗰個補給站度揾咗啲垃圾袋，就着住起身嚟幫個身體取暖啦。咁呢個故事呢，就係一個教訓，話俾我哋聽，記得睇天氣着衫，特別係踩長途啊。如果你唔係太清楚當日會唔會落雨呢，咁就最好呢，就真係帶多件衫喺背脊個袋度，有好過冇。我之前咧都拍過一條短片，介紹下唔同氣温嘅服裝配搭嘅，咁我就留一條 link 喺呢個畫面上面啦。希望大家會覺得呢一條短片有趣啦。如果你中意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